日咧將會搭3點半嘅航班咧飛去呢個嘅曼谷。咁而家咧係晏晝嘅12點半，我哋已經嚟到機場。點解咁早嚟到機場咧？因為12點鐘 check out，咁我哋又冇地方要去，出邊又好熱咯。咁我哋就決定算啦，直接去機場。我哋以為咧泰國航空應該喺泰國好多機㗎啦，所以去個坑應該會開嘅，但係唔係幾多。清邁出發嘅泰國航空嘅機都唔係太多，我問過啦，我1點到先會開參考嘅。咁大家如果對我哋之前新加坡清邁嘅旅行有興趣嘅話咧，記住睇翻我哋之前嘅片段。咁呢一集開始咧，我哋就會開始我哋嘅曼谷8日7夜之旅㗎啦。咁我哋呢一次嘅旅程咧係清邁開始出發嘅。本來以為嚟到清邁啦，泰航嘅機一定多啦，點知成個朝頭早都係冇機嘅，泰航係得我哋一班3點半嘅啫。所以點解去 Canada 冇開？大部分機都係 AirAsia。完成咗我哋嘅 domestic check in 啦，員工都好多，條隊好長，但係個速度好快，係好搞笑。佢呢度 domestic 係你首先咧，咁佢綁好重之後，幫你綁好晒行李帶咧，你要另外推過去咧，左邊藍色呢一度咧再過行李 X-ray 嘅。完成咗之後咧，咁佢就幫你寄倉嗰啲行李，搞掂就上樓先。唔知樓上有咩食咧？我哋2樓上到嚟咧，佢都仲未過海關嘅，可以食咗嘢先嘅。咁我哋就決定嚟食麥當勞。好快部機！哇，佢有芋頭批喎，而家要。哦冇喎，佢而家得 pineapple 批喎，我嘅佢。勁打爆！將軍漢堡有 double 嘅將軍漢堡。哇！好得意嘅。Truffle Pork Burger， 哇！你食 Truffle OK。炸雞。嗌啊！嗌幾隻？720克。Table service 19號。等佢送嚟啦，終於食咗第一次嘅泰國麥當勞啦，就嗌咗2隻雞啦，一個係原味炸雞，一個係辣味炸雞。辣味炸雞咧係辣得好辣，夠辣嘅佢個。因為香港咧其實都有辣嘅炸雞啦，香辣炸雞咁，但係食耐少少先好辣。但係呢度嘅炸雞一咬就辣。係啊，辣嗰隻炸雞食完之後，我哋兩個個鼻頭都開始飆晒汗。辣嘅同唔辣嘅個外皮都夠脆。我覺得原味嗰個咧就我點講唔點樣？件雞冇醃過冇味啦，但係佢個皮係炸得幾脆嘅，佢個皮係幾好食，佢係比較淡，你要飲茄汁或者飲佢嘅辣醬。講起醬汁嘅時候好搞笑，倒醬汁嘅時候咧，佢有3隻醬汁嘅，一個係 tomato， 一個係 chili。一個係 American ketchup， 好好奇究竟有咩分別啦？咁我哋就3隻醬都攞晒翻嚟嘅。茄汁係我哋平時食開嗰啲重味啲，有酸味。咁呢個 tomato 咧，佢就係淡少少，唔酸嘅，得個茄汁嘅香味嘅啫。呢個 chili 咧，以為佢酸辣，其實佢都辣嘅。我還可以喎，係咁飲我唔覺得佢好辣喎。除咗辣之外冇乜味咯，其實佢唔會話甜，唔會話酸咯，所以可以放心地飲落去嗰啲。咁之後我哋就食咗2個唔同嘅漢堡包啦，一個係白松露豬肉漢堡，另外一個係將軍豬肉漢堡嘅。將軍漢堡係超新鮮，拎起個包嘅時候係辣手嘅。醬咧就冇我哋喺香港食嗰個咁濃，味道係淡啲嘅，淡到咧你係會食到嗰2片豬肉嘅豬肉味嘅。我覺得好似泰國咧食豬肉真係出名。個麥當勞豬肉都真係幾好食嘅。嗰個咧就係白松露雙層豬扒，佢個醬咧係白松露溝沙律醬嘅。咁但係沙律醬咧嗰個味道咧比較重身，佢個松露醬咧佢冇假到係好緊要，食唔到2-3啖，食多幾啖我覺得會唔舒服。中意食松露嘅人就覺得冇乜問題。但係你話我會唔會再食？我唔會再食。佢未吸引到，一定要再食多次。之後我仲嗌咗個 pineapple pie， 有啲過甜，菠蘿味唔算好香，所以呢個都係普普通通。咁明明見到廣告有芋頭批㗎嘛，有機會可能喺機場呢邊冇咯。最後唯一呢間鋪頭要投訴嘅嘢係個薯條唔好食，好唔新鮮個薯條。失望，我頭先摸個杯咧，我以為係紙杯浸腍咗，原來佢係膠嚟嘅。好驚爛，因為我以前細個嘅時候咧，有一次咧，唔知係要咁樣捏下咧，跟住之後就成個杯爛咗。但係我亦都今次發現咧，原來泰國咧幾注重環保嘅嘢，因為刀叉筷子啊，或者係啲膠飲管啊，都係可分解嘅環保餐具。咁頭先咧，其實我哋喺Amazon咧飲咗咖啡啊，咁嗰啲咖啡飲管咧，你望落去咧，佢一支好似膠飲管嘅嘢，咁但係其實我哋再望下嘅細節咧，原來佢係可分解嘅植物製成嘅。咁頭先Amazon杯咖啡好唔好飲啊？冇飲。你期望咗咁耐嘅嘢，反而唔好飲。但係企業嘅味道咧，即係純粹咖啡加奶嘅一杯咖啡咯。咁我哋食完嘢咧，就準備去登機啦，準備入禁區咧，我哋要檢查手提行李。上機嘅時候就睇下呢程機究竟有冇嘢食啦。1個鐘之後有食。Let's go！ 好啦，我哋上到機啦，第一次搭泰國內陸機啊，我覺得有陣味道咯，啲人可能好大汗，就令到架機都有味。然之後搭到機佢就唔同兩個感覺，醒晒啦，正幫我哋
upgrade 咗做呢個 exit road 啦，所以係闊咗好多，連我都見出落。你 Kevin 幾遠？我唔係太明你講乜嘢咯。呢程機好似係個幾鐘嘅啫，飛到去曼谷素萬那普機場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次最後一程嘅旅程啦。好啦，又嚟到食飯嘅時候啦。咁今次係個幾鐘嘅航班啦，所以我哋都唔 expect 佢啲咩特別嘢食嘅。佢係有一個 pastry， 佢有冇寫係咩名？我諗個 pastry 係凍㗎，佢唔係熱㗎，好搞笑。同埋另外咧，佢仲有支水喺入邊嘅，佢就係一個紙袋分好咗咁樣俾你嘅。咁裡面咧仲有一張十字巾嘅，就係咁樣一套裝派俾大家。睇下佢係一個咩 pastry 嚟嘅先，好似咖喱，我聞到隔離係吞拿魚啊！沙律醬撈吞拿魚。哦，唔鬼之凍嘅啦，望落都好似幾好食咁。都鬆嘅，我見佢個 pastry。雖然係凍，但係仍然味道冇改變過咯。Arrival time is 10:25，9分鐘就要開去食一飯。好趕嘅12 seconds later， 抵達曼谷啦！今次旅程最後一個城市，咁我哋就會喺度展開我哋8日7夜嘅旅程。好唔好答啊？你覺得太寒？正常一架機咯。我咪要求好高啊！點解啊？好熱啊隻機。冇辦法，因為天氣嘅問題啦。佢上到半空其實都冇咁熱㗎啦，開始。點解有家鄉嘅意見？由 Lawson 而家就準備去攞行李啦，因為我哋今次係飛內陸機嚟到曼谷啦，所以我哋就唔需要體驗到究竟曼谷機場入境究竟要幾耐啦。佢呢條電梯咧係一個波浪形嘅，彎咗上去之後咧，而家有個平嘅路，等一陣咧要再彎多次上去咯。呢個設計勁得意。首先嚟到離境大堂 K 嘅呢一個區域，點解咧？首先要去咗 K 度看下先。好啦，佢就成功換咗2張高鐵卡，每張卡入邊有200克。之後入錢咧要登記嘅時候，就喺啲車站入邊登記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去翻1樓搭車去酒店啦。另外一個勁得意嘅嘢係佢個廁所，話俾你知邊度要排隊，邊度唔使撳機。哦，佢要我哋坐大的士，咁我哋而家要撳大的士啦。咁張飛咧就話俾你知咧，你要去邊度見邊一個人嘅啦。咁我哋就去50號。Many months later， 幾經辛苦終於到達酒店啦！我哋第一次體驗到呢個嘅曼谷塞車地獄。咁冇辦法啦，我哋班機係5點幾先落機，最後係用咗差唔多個幾鐘先塞到嚟我哋呢一個嘅酒店嘅。咁最後俾咗500克去塞車錢啊、行李費啊、機場費加加埋埋都差唔多呢個價。咁我哋今次第一間酒店咧就住喺曼谷 BTS Escort 站隔離嘅，叫做 The Continental Hotel by Compress Hospitality 嘅。上網啲人就話佢舊少少嘅酒店啦，所以嚟嘅時候都幾擔心嘅。不過入到嚟望過之後都覺得還可以，間酒店其實幾靚嘅。咁我就同大家介紹下啦。佢嘅房型叫做 Panorama 嘅。咁點解呢？最主要係因為呢一間房呢係有浴缸嘅。間房唔係咁四四正正嘅，佢比較三尖八角少少，因為係一個 corner 位嘅房嚟嘅。就入到嚟嘅時候，右邊呢就係一個全新鏡啦，對面呢就係一個擺篋啊同埋佢嘅衣櫃區嚟嘅。衣櫃都幾大個嘅，有睡袍啦、燙衫板，仲有個篋嘅架嘅。佢就提供咗拖鞋俾我哋嘅，好耐冇見過嘅鞋抽，夾萬喺呢個位。而下面呢就有3個吉嘅櫃桶俾你擺嘢嘅，上邊都有少少儲物空間嘅。入口呢正對面呢就係呢間房嘅 pantry 位啦，水啦、杯啦都擺咗喺度嘅。左邊第一個櫃桶呢係熱水壺同杯，除咗呢2支水係免費，咖啡茶係免費之外呢，所有見到嘅嘢都係要收錢嘅。咁下面有零食啦，喂，仲有 condom 開瓶器添。咁隔離呢仲有一個雪櫃嘅。入口望住呢，左邊就係廁所浴室，右邊就係床嘅。咁我介紹咗呢邊先啦 ，size 都幾大嘅，有化妝鏡，亦都有風筒。浴室嘅櫃桶喺裡面就係你可能會用到嘅嘢啦，有牙刷、剃鬚刀、化妝棉同埋棉花棒、浴帽，仲有個 body lotion 添嘅。泰國啲馬桶都幾矮下，不過佢就範圍比較大嘅。而佢個企缸咧就 wing shower 嘅，仲有少少位咧可以俾你擺你自己私人嘅物品嘅。房嘅重點咧就係會有一個浴缸，浴缸對住出邊咧就係街景嚟嘅。睇下而家行雷閃電緊，真係好差咁嘅天氣。窗簾係電動嘅，咁佢開閂窗簾咧都要喺呢度撳嘅。
之後咧就介紹右手邊嘅睡房位置 Queen size 床，咁每邊咧都有床頭櫃同埋有呢一個嘅插頭嘅。咁佢就有一個國際萬用頭喺呢邊啦，左邊咧都係一個國際萬用頭嘅啫，所以大家最好帶啲拖板嚟啦。而張床嘅隔離咧就係電視，係一個可以轉角度嘅電視，方便你喺張床度睇嘅。咁電視隔離咧就係呢度唯一嘅工作台啦，因為落緊雨，所以就開始研究緊究竟我哋可唔可以留喺酒店唔出去啦。捉到我哋唔會有呢咁嘅事發生，呢度咧都有啲。有幾間餐廳？餐廳係由朝頭早11點鐘至到夜晚10點鐘，最平嘅係360克。有少少酒店價錢嘅感覺，但係如果你見咁嘅天氣嘅情況之下咧，就真係無可奈何嘅話咧，可能自己去左骨啲。呢間房因為 corner 房嘅關係啦，所以佢有一大片窗嘅酒店嘅正門啦。咁樓下我指住呢一度呢，就係 BTS 站啦，已經係。咁最後呢，呢一間酒店呢，我係經過佢嘅官方網站訂，因為我發覺官方網站係最平嘅。咁我哋提早咗幾個月訂㗎啦。當時嘅價錢呢，呢一間房呢係10,990匹嘅，3晚連埋早餐嘅。咁早餐咧佢就會要上35樓嘅餐廳，37、38樓咧就會去嘅係 gym 啊、pub 啊、outdoor swimming pool 咧都會喺嗰度嘅。如果天氣好啲嘅話咧，就帶大家去睇下啦。帶大家去睇下酒店嘅早餐啦，有即叫即煮嘅雞蛋料理，有粟米片同唔同味道嘅 yogurt， 沙律咧都有好多嘅選擇。亦有唔同嘅水果、芝士火腿、唔同嘅嘢飲、麵包、多士爐，亦都提供唔同種類嘅熟食、炒麵、炒飯同埋魚粥、煎番茄同埋炒薯仔，最後仲有即叫即煮嘅麵食添。見喺屋企冇嘢做嘅時候咧，就決定上嚟我哋酒店38樓睇一睇嘅。咁38樓咧係一間意大利菜同埋一間 lunch 嚟嘅。咁就決定坐低飲杯嘢，再翻落房啦。我哋一人嗌咗杯酒去，我嗌咗杯紅酒去，嗌咗杯白酒。好多人驚嘅城市，我係震驚。可以拍嘢嘅，真係網紅婆嚟嘅。所以你見到好多人上嚟慶祝食飯嘅，個個都着到好靚，打扮到好靚上嚟。我哋兩個係好 hea 咁行上嚟。我翻到屋企實在咁用，好耐冇聞到呢陣味，我好中意聞嘅，一滴都唔可以嘥。攞出嚟手指入去，捽埋佢。有冇拎袋啊？拎唔到真㗎。